新年快樂啊！我哋呢個話走就走，即刻出發嘅潮州 Vlog 嚟啦！Hello， 做一個行動力嘅人，話走就走。而家我哋一家三口啊，往潮汕方向出發。而家係晚上嘅9點鐘，佢已經沖完涼啦，走上車瞓覺。去到大概應該係1點多啦，咁係開4個鐘啊，大約2點鐘去到。唔知可唔可以有機會食個宵夜呢？途中有一段路咧比較塞車，咁我哋大概睇咗3出嘅周星馳，我哋就到啦。我哋今次嘅目的地係潮州，呢個係我哋1000蚊嘅房間啊！啲網上啲人話潮汕一房難求啊，係咩？祝你放屁吧，這麼多。早上好啊！我哋瞓醒而家1點半鐘，我哋出去揾啲嘢食下先。鄭可如瞓得開唔開心啊？嚟到汕頭嘅第一餐，我哋食呢一間。我本地人喜歡吃這種。係啊，豬大腸嘛。是魯的特色。老闆話佢哋祖傳嘅醬料。老闆送的半餃，我搞一個。好食啊！我中意食啊。呢個係民宿送俾我哋食嘅水果。看一下我們的民宿點樣啊？間咧就係生哥上網揾嘅，好明顯咧就係自建屋改造而成嘅。今晚嘅房價係1600蚊啊！環境真係好好啊，大陽光景360度，一覽無遺啊！我哋租嘅小電爐 ，Hello 小朋友。可能過年啊，實在太多車啦，同埋交通嘅指示唔太明確，我停車啦，停到立亂喎，真係冇晒辦法，一定要租車。我們的車已經停好了，把車鎖好先，等一下人家封了我們的車。感興趣嘅食物咧，都好多人去排隊啊，所以對呢個食物咧失去咗興趣感啦。周街都係呢啲腐乳雞翅啊，揾咗條冷巷，好多人去排隊。以我哋咁多年覓食嘅經驗嚟講，呢一間應該好食。咁的而且確係有水平嘅，個炸粉炸到剛好。好好食啊！呢個喺條冷巷度買㗎，唔係呢啲街邊，係啲冷巷啲阿姨炸。真係好玩嘅，我相信呢個城市我會翻嚟嘅，就係今次人實在太多啦。雖然人多啊，但係呢度嘅人咧，俾我感覺係好熱情、好好客嘅。但係真係至鬼憎咧，就係咁多人嘅時候，有啲男人咧個好鬼衰嘅，明明後面咧有女人啊，又有小朋友啊，都要喺前面食煙嘅喎，後面啲人食晒嗰啲二手煙，唔該啦，你食啊病埋一邊食啦，唔好一邊行一邊食啦，唔該有啲素質啦，唔該。使用啲魔法去叫個號先。其實牌坊街真係好靚嘅，如果有時間我一定會翻嚟㗎。你睇下啲人咧，好癲嘅。阿生哥係化身為交警啊，啲阿姨啊、啲人啊喺中間行咁樣，哎呀咧，一直喺度等啊，交警啊你。去食風春白粥，好誇張，好彩咧。咪真係成面春風㗎，唔係風春。我成面春風啊，吹到我。好正啊！小朋友快啲過嚟，好彩咧，咁排咯。呢間咧就係生哥嘅朋友推介我哋過嚟食嘅，仲有5張台，好快咯！嚟啦，本地人推介我哋嚟食嘅呢個生腌，呢度加埋先200蚊啫，仲有3碗白粥。好吃，好食啊！未食過，最貴佢條魚啦，50蚊，係咪啊？整下白粥，哇，真係正。好唔好食啊？鄭可如，涼拌熟包食下先，呢個係涼拌熟包，見到已經覺得好好味啦，應該。呢個都好食啊！可以啊。好好食啊！呢個好少有我個女會好主動咁夾餸食嘅，鄭亞生係嘛？呢一個啊鮮啊，鮮，好正啊！得唔得啊？呢個？騎上我親愛的小摩托，又一個。下一站食呢個。潮汕同埋廣西呢兩個地方呢，我都好中意㗎。如果講到美食嘅話，我會更中意潮汕地區嘅美食，即食唔停口㗎。我要準備好缸中燒食片先得啦。一直食啊，個嘴都未停過啊！晚安啦，各位。喺路嘅中間心停低，我以為佢壞車，原來係買早餐，犀利！呢間嘅薏米湯好好食，推介推介。海鮮薏米湯啊，超好食啊！呢個真係好特別嘅味道，我第一次食。我哋食飽過嚟呢度行一行。呢度公園咧有啲似我哋以前細個嘅人工湖啊。上到岸，唔好晒賴晒嘢喂！哎呀，踩唔喐㗎原來。
諗住去睇鷹歌舞湊湊熱鬧㗎，但係咧實在太多人啦，人逼人實在太辛苦太局促啦，所以我哋直接放棄，選擇喺周邊咧行下、戲下、食下就結束響潮州之旅。下次有機會再嚟啦。既然玩得唔夠爽快，我哋就轉態去咗咬片，期待我下一期嘅 vlog 啦，朋友們，拜拜。